今日係12月29號，我哋去咗那加個上咗山頂嘅觀景台去睇日落。我而家咧就繞住個觀景台行一個圈，呢度咧係可以睇晒住個喜馬拉雅山脈嘅360度嘅。啦，我已經成功繞場1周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好高嘅觀景台啦。聽朝我會再嚟睇日出嘅。